咁喺呢個1月咧就開始咗幾個系列嘅賽事啦。剛剛上個禮拜又跑咗呢個三觀系列嘅頭關同埋速度系列嘅頭關。咁當然都係好重要嘅一啲系列，不過就個賽果好似又好容易，大家都估到晒咁，都係嗰啲馬㗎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開始4歲系列嘅頭關咧，就好似係比較有多啲懸疑性，因為今年嘅4歲馬咧都幾多幾叻嘅馬喺度。咁當然啦，頭關跟住就去到第2關就經典杯，然後香港最緊要嘅就打比啦。咁啊，由頭關開始睇起啦，今日就我諗都幾精彩下嘅，尤其潘頓揀咩馬都好受人關注嘅。係咯，由上年年尾開始，究竟潘頓揀咩馬？咁到最後佢揀瑞盛人生，咁但係潘頓就未贏過經典1哩賽嘅，睇佢揀唔揀得啱啦。因為開展咗4歲系列咧，咁啊好多我哋嘅國際馬壇嘅巨星，我哋香港包括浪漫勇士、外圍氣泡，甚至乎竹園都係喺4歲系列賽咧跑得好嘅，而且經典1哩咧就係佢哋嘅成名之路嘅開始啦。嚟緊星期日咧就跑11場賽事嘅草地同 B+2跑道啦，頭場開跑12點半鐘，3天有350萬嘅多寶，4重彩同埋4連環咧喺第8場香港經典1哩賽同埋尾場賽事咧就各加咗100萬落去嘅。大賽日當然見到阿麥道朗翻嚟啦，復出亦都有周俊樂、金城江同埋田泰安，稍後停賽咧。咪就係阿毛顯東嘅就會停2月4號啦，就谷彩嘅賽事。火悟空咧就60分跑翻就4班啦，換咗阿麥文堅啊，近排麥文堅都係勁嘅，手風順嘅。咁啊呢一場好多有近績嘅馬喺度對壘啦，機械之星、黃金騎士啊、天鳳貓啊嗰啲咧都係好近績嘅。即係火悟空其實就係姚本輝季初都好睇好嘅馬嘅，我上季尾都好睇好啊，但係今季嘅演出有少少未如理想嘅，上過名啦，都未贏得到，我諗姚本輝都唔係好服氣㗎啦。咁啊試下同佢爭情咧，你睇血統可能佢真係而家跑下千四嫌短都未定嘅。咁喺4班呢隻馬真係冇乜理由係4班唔得啊！即係之前嘅3班都連場都叫做有獎金名次嘅。咁即使係初跑16，我覺得都可以搏下嘅。咁啊，今次又轉咗阿麥文堅啦，執過12檔，但係本身呢隻馬咧跑法就好彈性嘅。前次係跑過1600㗎啦，咁所以咧就翻嚟4班，我諗係變數啦。咁另外可以再跟進就係黃金騎士啦。其實黃金騎士上場咧就係個跑線就比較蝕啲啦。咁但係夾住阿布文咧，呢啲跑法就啱佢啦，留後同你衝一段勁嘅。咁係馬房近排細勁咯，真係好旺啊！近排杯都補埋，咁啊合夥飛馳嗰啲即刻得嘅，同埋神貨上面，我覺得呢隻馬又係啦，越跳就開始越主動啦。係咯，季初輸俾風神戀愛狂嗰組107強組，係佢贏唔到嘅，暫時咁都叫做連場上名嘅，好 fit 啊隻馬，即係遲早贏啦，都喺4班就冇咩人留得住嘅。咁啊再數就天蓬貓啦，呢係馬都好鬥志嘅。咁亦都連場喺呢個4班嘅1600係跑得接近嘅。咁啊今次又換咗麥道朗啦，呢啲都我覺得都擺明車馬㗎啦，麥道朗實同你省盡啦。榮耀掌聲，我覺得大家可以再留意多一次嘅。星期日跑，星期1先喺從化試課集，今次咧晏晝幫唔到，掹咗佢。從化試課集留後追上嚟咧，個勢好好嘅。今次留翻後啲咧，呢兩仗俾個藉口，佢就跟咗前啦。下一場賽事第8場啦，咁啊亦都係主題賽事啦。咁啊4歲系列賽嘅頭關，香港經典1哩賽。咁啊呢一場賽事，潘頓啊左揀右揀啊，瑞盛人生啊匹過齊13檔嘅。以往呢場賽事咧就細冧把馬咧就係好好成績嘅，睇下今年又係咪啲細冧把馬好成績啦？睇你睇咩數據啦！啲朋友話潘頓係未贏過呢一個錦標，佢即係個大滿貫未完成，實要贏翻次啊！咁但係你又睇翻你個數據，一直都贏唔到呢場。係啊，冇錯，睇你點樣去演繹啊！咁啊，白鹿金剛啊，人哋都唔等你揀唔揀啊，即係報文啦咁。其實以近績嚟計咧，白鹿金剛都真係好勁嘅。先都講過啦，佢11月尾嘅 B+2係咪後上贏咯？即係佢係一隻超級馬，係可以喺克服到啲所謂咩場地偏差嗰啲咯。咁跟住再贏咗2場㗎啦，呢隻去唔去到2000跑，即係打比個2000佢到唔到啊？唔知，但係1600一定係佢強項啦。冇錯，同埋今次11檔咧，佢都係同你拖住追嘅啫。呢隻馬出道至今未甩過3甲嘅，咁所以真係演出好準。咁啊又睇下另外一項數據啊，原來我睇翻咧近10屆入邊有9隻呢一項賽事嘅冠軍咧，係喺跑呢場之前喺香港贏過最少3場嘅頭馬嘅。咁如果你信呢一項數據咧，咁瑞盛人生可以第1隻你擺開先啦。其實喺呢一場賽事喺呢一度喺香港贏過3場頭馬嘅馬唔係好多，小鳥天堂、白鹿金剛、翠紅。
標之宇宙同埋喜尊龍就係呢幾隻嘅啫。咁所以標之宇宙上次犀利㗎，唞咗咁耐咧都仲可以一出即勝，因為呢隻係上季大家要寄望咗佢好有寄望，不過因傷嘅啫。咁啊，今季一復出即刻贏咧，咁呢啲你要重新再兼顧啦。咁但係美麗星神咧，上次輸俾白鹿金剛嘅，潘頓唔揀，咁咪麥道朗咯。係麥道朗都唔會拆得個潘頓啦。咁上次佢都14檔，咁今日12檔，當然就唔會話好嘅檔位，但係我諗又係難佢唔到咯。咁你再少數我哋話齋係小列天堂一潘頓嗰啲簡正嗰啲馬，咁其實佢當然啦，佢就第一次跑1600啊，但係隻馬都你都唔好睇小佢，1400場場都贏得好輕鬆嘅其實。開邊嗰隻啦246，亦都真係呢隻馬啊，丁冠豪真係招牌馬嚟啊，keep 得好好啊！你睇狀態一啲咁多都冇低落到，呢啲係啦。將來係咪去到2000啊？有啲疑問嘅，但係1600我諗佢係掹到嘅，應該問題都不大嘅。呢隻馬都唔好睇小佢，都係好犀利嘅馬嚟嘅。因為之前潘頓自己接受訪問咧，就話講潛質，佢覺得最高係小鳥天堂，但係點解唔揀佢？因為未跑過1600，所以揀咗隻1。所以今年嘅4歲系列賽頭關呢一場經典1哩都係勢均力敵㗎啦。第11場3班1400落班進跑得，繼續綠野飛馳都係揾翻阿紀仁安啦，但係又係執過外檔嘅韋金主1檔啊。韋金主都啱啱上一次贏啦，前一次就。其實前一次已經有嘢睇啦，走外檔輸個馬位，所以上一次好有信心㗎啦，都俾七倍俾你啊！贏完仲試貨大閘，好似真係未夠喉咁喎。咁個大閘就都贏甩咗成幾個馬位嘅大勝嘅，咁一隻繼續進步嘅馬咯。咁呢隻偉達馬房叫韋金主嘅馬都即係我諗都淵源好深㗎啦。咁最緊要又抽埋個1檔咯，抽個1檔，我諗 B 加2欄都真係幾着數下嘅。咬到喺前列嗰啲好位啦，埋門嗰貨800米入去過終點，仲要再俾落去啊！即係認真考驗嘅。咁啊，富國兄弟咧，成日都覺得佢分進咁，但係近呢2仗啊有啲驚喜喎，跑到第4，跑到第3添喎。呢啲海軍旗幟啊嘛，上次喺任場都有揀佢作為冷門嗰啲海軍旗幟幾好成績。咁啊其實左右馬房咧，佢近期有啲馬就幾 fit 嘅，好似剛作馬啲謙君子啊，或者係富國兄弟，可能你覺得佢未必好叻。咁但係又佢俾翻個賠率你去搏啊嘛，實唔會熱嘅啲馬，其實好 fit 嘅啲馬都係。咁啊，琴晚謙君子都20幾倍啦，跑到入 Q 啦。哇！嗱，呢隻馬狀態其實都繼續維持得好好啊。咁佢至少有道好處可以擺前面。雖然佢好多時擺前面，佢都係賺啲慢步速，你唔好理啊。總之佢擺喺前面嘅，咁你 B 加2欄就真係有機會再賺噶嘛。咁啊，睇下同心同樂綠野飛馳嗰啲又會唔會有得賺下啦？綠野飛馳呢啲都係勢成熱門㗎啦。咁但係有啲馬又係近排好穩定嘅，就係進跑得咯。不過13檔布文咧，佢就會拖後，冇紀仁安咁蝕。咁但係你都預計個跑法上邊咧，大家睇下尾場賽事有冇得追啦。因為呢一隻早段都會被動多少㗎啦。11場賽事講完啦，睇下今期精選揀咗咩啦。咁啊，揀咗第4場6號跨境駿馬啦，第11場2號嘅韋金主嘅。我就揀咗2場7銳1同埋8場3白鷺金剛。咁啊，4歲系列球關都好多人關注，因為跟住落嚟又喺度揀出呢個跑第2關、跑第3關，梗係最重要啦。今年我覺得4歲馬真係強嘅，有時啲4歲馬都唔係好叻。今年係好強嘅一年嚟嘅，所以好精彩下應該。廖康銘4路輕兵，咁但係如果去到次灣經典杯，仲有隻數字天文，大家唔好賴低佢啊！所以今次4歲系列賽頭關咧都非常之精彩㗎啦。嚟緊星期日頭場開跑12點半鐘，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